丁丁大師，究竟今晚嘅世界盃第3名呢一場季軍戰，邊隊會贏呢？德國、烏拉圭、德國定烏拉圭啊？係咪德國啊？咁究竟德國定烏拉圭呢？好猶豫喎，個比數應該會非常之緊啊，咬得。睇嚟佢都係覺得德國機會大啲喎。咁結果大家都好清楚啦，丁丁嘅決定就係德國。咁大家一於今晚半夜睇下準唔準咯喎。